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。咁如果噴到一個靚殼㗎，最驚咧就係即係出去撞爛啦嚇。咁我會用啲咩辦法鞏固嗰個殼咧？嗱，呢個殼咧就係啱噴好嘅，咁啊完全未曾鞏固過啊。咁而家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下我點樣整到硬淨啲，即係就算係撞咧都用得襟啲咧嚇。即刻同大家開始啊！嗱，我而家呢個噴好呢個0.4嘅狼殼咧，應該咧就50g 到嘅啫嚇，睇下係咪先。咁陣間咧鞏固咗之後，就會俾大家睇下49g，咁咩應該再輕啲嘅，咁但係而家有少少叻筍片啦，咁啊都應該影響唔多嘅。咁你當然咧，你浸噴嗰陣油厚啲薄啲都有影響啦。40幾 gram， 陣間整好之後咧再鞏固咧，可能就我就即係希望係50幾 gram 啦。嗱，至於車頭呢個咧，篤住上臂嘅上面有粒螺絲嘅，通常而家呢啲 touring car 咁咧成日都吉到個殼咧啲顏色甩咗，咁我亦都會加翻一塊細嘅叻筍片喺呢度，咁啊就磨好耐咧都唔會傷到我啲油噶啦。咁咧我依賴即係我哋大部分呢啲 touring car 咧都依賴嗰兩粒螺絲咧，去令到個殼有啲高矮嘅，咁所以咧呢兩個位咧我都會加塊叻筍片。咁啊，無論你用咩油嚟噴油都好啦嚇，水性油又好，油性油又好咧，呢一種膠咧就比較安全㗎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你就要留意啦嚇，呢啲膠咧有好多唔同嘅牌子，亦都有好多偽冒嘅嚇。咁呢一隻咧叫 E6000，咁如果你有啲 B7000啊咁嗰啲咧，嗰啲其實都得嘅，但係咧就有機會傷害到呢啲油啦，咁要小心啲用啦嚇。有啲膠咧厲害得滯咧，會乸溶啲油啦嚇。咁當然，如果你個面積唔夠大咧，一搣甩咧，亦都搣甩啲油啊。咁所以咧，要黏上去嘅時候咧，嗰個面積最好大啲啦嚇。嗱，啲殼剪出嚟咧有啲剩餘部分嘅，咁咧我有個朋友咧叫裝修佬咧，佢教我廢物利用啊。咁我覺得應該咁做啊，咁就可以令到個殼咧而家咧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呢啲薄殼咧，就有機會越嚟越擘開啊！即係呢兩個位咧係有機會好容易地擘開。咁行車嘅時候咧，亦都會震動啊！呢啲位咁如果有鞏固嘅話咧，可能啦嚇，即係我哋相信啦嚇，啲迷信啦嚇，氣流上咧會好啲。咁起碼都會即係整實啲佢啦。另外一個必須做嘅咧就係呢兩個尾嘅位啦，成日都咧攝咗入個轆度啊！就算咧架車架咧，通常咧，我哋咧都會有呢啲咁嘅嘢咧頂住佢，唔好俾佢攝入去啊！咁但係咧個殼咧，我哋都會做少少嘢嘅，睇下可唔可以鞏固佢啊！咁另外車頭咧最容易爛嘅部分咧，一陣間咧我試下落啲網落去啦，黐好啲佢嚇，咁啊睇下會唔會更加穩陣啦？咁我又打算咁樣黏實佢，咁你就晒啲位先啦嚇。當然咧就唔知道得唔得㗎嚇，咁你都要睇下揾辦法撳實佢嚟黏啦嚇。咁啊而家咧就未曾黏實嘅，咁即係你要走一輪啦，跟住先落膠，跟住先黏咗，就揾嘢夾實或者紮實啦。咁我就盡量咧接到佢咧嗰個有接觸面啊，呢兩個位接觸面咧一定要大啲嘅，因為如果細啲咧就好容易甩㗎啦嚇。咁亦都可以咧自由地放上去咧，就唔會搞到個殼一間令到個殼咧埋咗啲或者開咗啲都唔好啦嚇。咁我打算咧就黐咗一邊先，跟住先黐中間啦。當然揾嘢紮住啊。咁而家呢兩邊咧我就夾住佢啦嚇。咁呢種膠咧最好買大樽啲，因為細樽嘅話咧佢冇幾耐就會乾咗㗎啦嚇。咁而家佢話咧就3分鐘咧就已經固定㗎啦。咁跟住當然你要擠耐啲先更加實啦嚇。咁但係都幾好啊。嗱，我黐咗出面之外咧，裡面下面呢度未黐，咁咧大家咧可能就要留意下啦。如果你黐得唔好咧，就可能拱開咗個殼或者拉埋咗個殼㗎啦。咁最好就等佢自然啲啦嚇。我打算咧揾啲嘢紮住佢嚟黏啦嚇。結果咧我就揀咗呢個咁嘅六角批紮住佢，咁你自己諗下用咩辦法咧？攞把遮都得嘅，可能真係唔知道啊。
接住落嚟咧，我就會用呢啲網咧去整補強個車頭啊。咁每個殼都有整，我知上一次個殼咧，大家玩到而家咧個頭都好似保持得 OK 嘅。咁如果你成日撞嘅話咧，呢個做法咧好重要啊。如果唔撞咧，我覺得咧最容易爛嘅位置都應該補強嘅。咁你自己諗下啦。當然就會重咗啲啊，一陣間就會磅下有幾重啊。嗱，我首先咧就剪一條約莫25cm 出嚟嘅網啊，咁就應該完全咧包含個車頭嘅，由呢度啦一路去到呢一度，咁咧就應該咧會有嘢突出嚟嘅，突出嚟就遲啲先剪咗佢，黏咗先。嗱，我就會再剪多呢啲咁嘅缺口，咁當然你就要留意究竟剪幾多啦。我整翻6條嘅，咁如果每一個缺口咧，即係都係相隔6條到啦嚇，咁你就要諗下你如果你想保護力強啲，你就大塊啲啦。我咧就剪窄咗噶啦，而家已經。嗱，接住嚟就係最重要嘅步驟啦嚇，咁你就要定咗位先啦。我就會中間咧整一個位先嘅，咁即係好似而家咁咧，用一個晾衫葉夾住咧，喺嗰兩個夾嘅中間咧，即係個嘴嘅中間嗰度咧落咗膠，定咗位先，跟住就慢慢鋪埋其他嗰啲嘅。咁如果你落啲膠落得厚得滯嘅話，當然佢會重啦。咁你就可以揾啲牙籤啊或者硬物咧撩平佢嘅。咁如果你有多幾個衣夾嘅話咧，你應該可以全部夾晒佢先嘅。咁最緊要咧就係連呢啲角落頭位啦嚇。咁呢個就即多啲膠先啦嚇。咁其餘嗰啲位咧就遲啲先連都得。嗱，一點點咁固定咗之後咧，最尾咧就塗花浸膠落去啦。咁如果你覺得佢唔夠平滑咧，你就用一啲其他嘅 Lexan 片咧刮平啲佢啦。咁如果平滑啲嘅話，應該就輕啲嘅，同埋穩固啲啦。嗱，黏咗呢個轉角位之後咧，就可以逐塊咁黏翻落嚟啦嚇。咁你自己決定下邊塊冚邊塊啦。我就會由呢個中間嗰度第一塊開始，就黏實佢先嘅。嗱，如果有多嘅接駁位咧，我就會咁剪呢個出嚟。咁用翻喺第二啲位置度。嗱，就係咁咧，一路夾住一路黐啦，直到啦你黐到係應該係咁樣。咁照計咧唔好咁多拱起嘅地方，應該就冇咁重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塗一浸呢啲膠落去，應該咧就叫做最輕啦，又夠穩陣咯。嗱，乾咗之後咧，再剪咗啲裙邊去啊。咁而家咧應該咧就我再剪多個殼咧少少嘅。咁又睇下幾重啦。嗱，中間加咗斜撐，前面加咗保護網，後面仲有少少啊。究竟幾多 gram 咧？同頭先比較好似加咗幾 gram 咁，所以咧我覺得咁樣咧好過買個厚啲嘅殼啦。如果你買個05嘅殼咧，就爛嗰啲位啦嚇。咁呢個自己諗下啦。即係如果你慣咗用一個厚啲嘅殼，以為會硬淨啲嘅，咁不如淨係補強會爛嘅位置就更加好啦。嗱，咁完成個車殼咧，可以出去玩啊！如果喜歡呢片嘅，請你 like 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。揾翻 Billy Speak 上面嘅 DIY 咧，你就會揾到我其他玩用車嘅一啲心得啦，同大家分享下啦嚇。如果你揾 unboxing 咧，你會揾到好多開盒片啊，包括咧田工啊，同埋其他牌子嘅好多珍貴嘅車輛嘅開盒片啊。就係遲到大家見面。